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带嚟我身边呢位嘉宾咧就叫做 Connie。Hello，Connie 你好。Hello，不如你向啲观众咧介绍下自己啊。咁我系侯慧玲 Connie 啦。咁我最大嘅兴趣咁梗系唱歌啦。咁而家仲系一个学生嘅。嗱 ，Connie 啊，咁啊记翻起咧，我认识你咧就系几年前喺一个歌唱比赛入面嘅。冇错。第一次见你嘅嗰次。系啊，我仲记得你唱《征服》噶。系。记唔记得边个比赛？其实我真的不记得什么比赛。回归杯啊，我唱《爱与痛的边缘》，你唱《征服》的。是啊，我自己都忘记了，因为其实你知道这么多个比赛呢，成日都见到你。都好几年了，其实。好几年了，真的。好几年了。其实呢我呢就最记得是什么呢，就是每次呢在歌唱比赛里见到你呢，啊 Connie 呢身边都一定会有一个人。不过这个人呢就不是她男朋友，就是她妈咪。好得意。咁你妈咪成日都陪伴你左右，同你一起去参加比赛咧。其实佢系咪好支持你唱歌噶？当然啦。咁其实佢自己支持我唱歌，其中一个原因系因为佢小时候啦都系唱歌，都系一个歌唱歌人嚟嘅。佢唱咩歌噶？系咁佢都系都有玩比赛，不过佢就唔系唱 pop song， 就系唱京剧嘅。哇，京剧啊！即系有埋做手嗰只噶，都会应该有嘅，我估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唔怪得知你妈咪咁支持你啦，原来佢自己都咁中意唱歌。冇错。咁咧，你妈咪又咁中意唱歌啦，咁你又得到佢嘅即系遗传基因啦，令到你唱歌都好叻啦。咁其实你妈咪成日陪你去比赛，会唔会对你系有啲咩期望啊？唱歌方面。咁期望，其实我觉得我同佢都系一个有要求嘅人啦。咁、其实希望我唱歌系用心去唱啦。將件事或者唱首歌會整體咩都好啦，可能會希望做到最好咯。咁、會唔會咧？譬如佢成日陪你比賽，會唔會喂陪討論一下，即係唱歌方面嘅嘢，會唔會令到你哋關係好咗咁樣嘅？多啲話題咧，起碼係嘛？咁其實我同佢關係都成日傾偈啦，已經咁再喺唱歌方面會有多一個話題，其實都變咗都好多嘢講嘅，平時喺屋企會傾啲咩㗎？喺唱歌方面，如果唱歌方面，可能譬如有新歌啊，或者可能真係會一齊聽一下，咦幾好聽嗰首歌，會啱唔啱自己唱呢？會唔會唱一下啊？佢可能有時去行街，佢自己行街聽到歌，我今日聽咗隻歌喎，喺街好聽，幾啱你唱嘅喎，唔知點樣樣要講俾我聽，唔知咩歌手係啦，咁去聽下，即係一齊討論。會唔會佢又會示範唱下俾你聽咁樣㗎？會啊，呢個會啊，哇，好犀利啊，示範埋添啊，呢個係幾得意啊，我覺得。哦，咁佢會教埋你邊方面嘅嘢啊？會唔會？可能叫我用點樣用多啲感情啊，可能技巧都會提示下我咯。哇，技巧添啊，加埋技巧，即系互相会多啲沟通，多啲讨论咁咯，分享下大家嘅意见。哇，真系有底子嗰只噶咯，讲嘅技巧，即系将佢嗰啲咧内功真传晒俾你咁样啊，所以你遗传嘅因子咧，即系攞多啲奖咁样啦。咁啊，其实咧，你妈咪咁支持你啦，咁啊，真系好似等于你有一个私人嘅免费嘅啊唱歌老师，我就好羡慕你啦。咁係啊，我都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，咁佢都會教我好多嘢。咁我想問下你咧，我知道咧，你都有好多演出經驗嘅，咁你又會去下商場度啊做 show 啊，或者喺唔同嘅地方做 show 啦，會唔會裡面會有啲咩好得意嘅事你經歷過咁樣講嚟聽下？咁其實因為點解咧唱商場 show 啦？咁其實對於一個中意唱歌嘅人嚟講，咁其實參加得多比賽是好的，咁因為其實點解我有咁嘅機會都是有一啲比賽而得嚟噶，係其實當係一種經驗咯，即係同比賽另外即係比賽以外，可能商場 show 啊，都係一個經驗。咁其實好唔同啊，嗰個性質係咪比賽同埋做商場 show？ 因為商場 show 你係可能喺台上面，可能唔止唱一隻歌噶嘛，咁所以就可以唱多啲唔同風格啊、唔同類型嘅歌咁。自己又滿足到自己一來啦，第二來就可以俾大家觀眾希望佢哋會欣賞自己，聽到自己嘅歌聲咁咯。同埋又唔使話咁驚，好似比賽咁有壓力咧。relax 好多，同埋係真係 enjoy 嘅個過程。會唔會有啲遇到啲咩趣事啊？其中最深刻有兩件趣事啊，咁就係我覺得係開心嘅兩件事。咁係咁，我係唔係一個歌手啦，但係有一個可能喜歡聽我唱歌的一位支持者去跟我拿簽名啊，有次係啊，我覺得喂男定女嚟噶，八卦下先。男仔嚟嘅係，咁就當然咁就都好開心啊，因為
虽然我唔系个歌手，但系都有人欣赏我嘅歌声，咁我真系好开心。好有满足感啊！觉得自己好似一个歌手咁样啊！系啊，嗰刻系我第一个，即系我未做歌手，即系我唔系歌手，都有人同我攞签名，真系好特别嘅一件事情。有冇即刻讲下？即刻谂，哎呀，好后悔自己冇练定个签名，即系我都即刻翻屋企练下咁啊！真系好得意咯，呢个经历。另外一次就是在商场啦表演差不多完的时候，那我讲唱了一只歌啦，那唱完跟着就完的了嘛，是啊是啊，走了啦，就包括上面有一群人在那里叫 encore 咯，哇，好像 fans 一样，很开心啊，那个感觉真的是很即百感交集，很感动，觉得好像自己在红馆那里升上来的完了，即是那个 show 是一个商场 show 完了，都有班人在那里叫 encore 是不认识的。咁結果有冇 encore 啊？其實係 encore 咗一首歌，咁係超時咗，係嘅。咁有冇問題噶？其實咁樣大問題咯，係咯。係咯，你唱多一首啫，一隻歌係咯，所以就好開心咯嗰日。抵啦！如果幫我日日去表演，日日都有 encore， 我都滯啊，好開心嘅，因為我個滿足感好強，好滿足。即係我覺得係即係唱歌咁耐以嚟，咁有呢個有人嗌 encore， 真係一個好大嘅鼓舞，我覺得。即係佢因為欣賞你嘅歌，一個中意唱歌先至會你講。咁我仲知道咧，你咧都有幫人哋唱下 demo 咁喎。不如分享下咧，點解會可以幫人唱 demo 啊？呢個我覺得唱 demo 同唱 show 又唔同喎。咁又係又俾我多一種經驗喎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其實有時唱 demo 可以好 casual， 有時就可能你會覺得係走入錄音室咁啦。哎呀，好玩啊！係幾好玩嘅個心情，覺得原來錄音係咁樣嘅喎。不過可能個要求可能會即係細膩少少咯。咁啊係啊，即係可能呼吸聲咧，仔細啲，吸一吸氣都會聽得到。嗰個要求係唔同啊，唱 demo。咁啊，今日咧我知道咧，你都咧帶咗首歌咧送俾大家噶，系啊，咁其实呢首歌就有啲特别啦，因为其实呢首歌系我初细个啲嘅时候，啱啱开始玩比赛，咁就唱呢只歌，咁我仲好记得唱呢只歌嗰个比赛咧，就好深刻噶，因为系好特别噶，要有拍 MV 啊，咁即系都几大型噶，咁我初初见到啲人，即系啲大过我，即系可能有经验嘅人都唱得好好，所以我想好似佢哋咁。咁呢只歌系即系好耐之前用过，咁而家唱可能有特别啲唔同嘅感觉咯。好啊，咁啊，即管你听下咧，阿 Connie 歌就系《但愿人长久》。好，听下佢唱《但愿人长久》咧，而家嘅佢唱同几年前唱嘅有乜分别先？